listen，good job，我哋欢迎大家跟黑猫一起练日文。今日咧要睇嘅新闻咧系关于呢个嘅俄罗斯嘅。咁啊，而家俄罗斯同乌克兰打紧仗啦。咁咧。 外國咧係點樣去支持呢個烏克蘭呢？而對呢個俄羅斯進行一啲反制嘅措施呢？咁、嗯、啊，有唔同嘅啊、呃、國家啦，或者一啲組織啦，或者公司呢，都有唔同嘅對策嘅。咁、嗯、呢，今日呢，就係、是、關於呢個 Google 咧對呢一個俄羅斯有啲乜嘢嘅制裁嘅。咁、嗯嗯、我哋就一齊睇下呢個新聞呢。Google、ロシア国喎メディ広告収入立つ措置を発表。YouTube に続き。 米 Google ググは、ロシア国営メディアによる広告掲載を認めない方針を発表しました。参加の YouTube も2月26日に同様の措置を発表していました。Google ググは27日、ウクライナでの戦争に対応して、ロシア国営メディアによる収益化を一時的に停止するとの声明を CNN ビジネスに寄せ、新たな展開を見守り、必要があれば、さらなる措置を講じるとしました。 Google など IT 大手のサービスは、ウクライナに侵攻したロシアの収益確保のために利用され続けているとして、避難の的になっていました。ね、Google ロシア国営メディアの広告収入立つ措置を発表。YouTube に続き。第一句はい、

グーグルは27日、ウクライナでの戦争に対応して、ロシア国営メディアによる収益化を一時的に停止するとの声明を CNN ビジネスに寄せ、新たな展開を見守り、必要があれば、さらなる措置を講じるとしました。 係咁呢句非常之長啊！咁、嗯、咧，佢就係講啦。g o o g l e 喺廿七號咧喺呢一個 CNN Business 上面聲明咧，係、嗯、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後邊 to not say 明嗰句。咁咧講啲咩聲明咧？就係、是、前面框住嗰句。咁、嗯、咧就係、是、講為咗應對喺烏克蘭嘅戰爭，於俄羅斯國營媒體嘅收益咧將會暫時停止嘅。咁、嗯、然之後佢好長嘅嘛，咁、嗯、後邊又框住咗一句啦。乜乜 to s m e s t a 就係、是、講以下呢句説話啦。

嘅俄罗斯入边咧，保持获利呢一件事情咧，就受到呢一个希南仔呢一个批评嘅。 係咁咧，呢一個嘅戰爭之下咧，咁有好多嘅國家咧都出嚟發聲明譴責呢個俄羅斯啦。咁亦都有部分嘅團體咧，或者係一啲公司咧，都有啲措施咧去制裁呢一個嘅俄羅斯嘅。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多啲、了解多啲相關嘅新聞咧，留意而家嘅局勢嘅話咧，咁啊可以睇翻我哋嘅當地嘅新聞啦，又或者係咧留意下唔同國家寫嘅新聞咧，係會有啲咩唔同？ 嘅咁啊，譬如我哋一齐咧可以睇下日本系点样写呢一啲嘅新闻啦。咁啊，唔等于多啲时事啦。咁亦都希望呢个战争可以快啲结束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嘅影片咧，记得帮我订阅、赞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下个礼拜再见啦，吓，冇得你，拜拜。